種嘅個性啦。好，咁啊，準備好我哋將舞台交俾阿內。警告：呢區域已列入封鎖區域，嚴禁進入。同時請各隊員小心，探測到強大怪獸反應強度持續上升，9.8級，確認係編號怪獸9號。報告發現可疑人形怪獸，懷疑就係怪獸9號。目前坐標 X134Y256。冇用㗎，你哋嘅通訊俾我干擾咗啦。點解你一見到我就開槍？防衛隊唔係有好多人咩？點解只係得你一個啊？邊個會嚟？啱先你講3隊嘅人，到底係保科定係亞霸？佢哋會消滅晒你哋呢班怪獸㗎。你頭先好似見到我嘅日記啊！今次我一定會拎返俾你哋呢班人類搶走嘅怪獸之力。我要製造更加多嘅怪獸，再喺城市入面大鬧一場啦！逐一消滅你哋，重建只有怪獸嘅世界。成個計劃我都準備好晒。成日啦，你就會去㗎啦。唔好意思，我去咗廁所。廁所等你返工啦，快啲返嚟啦！依家就返，人類對時間嘅執着真係好麻煩。明明我係怪獸，點解要我返工？哇！我哋睇到呢個講電話嘅怪獸9號啊，咁啊都睇得出佢啦，嗰一種嘅戰略思想係非常之犀利，驚為天人啊！有啲驚啊！好，嚟到第3。